好，我哋 Book Five Chapter One 嘅第8題啦。咁要問你咧，就我哋點樣咧可以咧 reduce exposure to ionizing radiation，減少接觸自電離嘅輻射。咁第一啦，佢就經常運動，日日運動身體好。咁但係身體好又等唔等於你係接觸少咗自電離嘅輻射咧？就絕對唔係嘅。倒翻轉咁講，呢個係會 increase 咗我哋接觸自電離輻射嘅機率㗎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要記住啦，太陽嘅 UV ultraviolet 即係都係一種 ionizing radiation 自電離輻射嚟嘅。所以啦，經常運動、經常打波、經常暴曬，其實你就係不斷接收緊呢啲咁嘅 UV，所以久而久之，你就有機會出現皮膚癌諸如此類嘅一啲病症。咁我哋想避免呢件事，咁點做啊？咪搽太陽油咯，你搽翻啲嘅太陽油，咁就可以擋嗰啲 UV，咁你就變咗唔會吸收呢啲嘅 UV 啦。咁所以第一呢個經常運動咧就唔關事嘅。好啦，第二啦就係避免接受不必要嘅 X-ray scan、X-ray 嘅掃描。咁呢個啱唔啱咧？呢個咧，絕對係正確㗎。咁我哋要知道啦，就係喺你 X-ray 嘅掃描入邊咧，都係啦。其實 X-ray 係一種 ionizing radiation 嚟嘅，每一次照都等於揾輻射射咗你一下。咁當然啦，成日都話啦，嗰陣時上堂都有講過，如果你真係斷骨、真係爆肺嘅時候啦，咁啊你唔醫都會死㗎啦。咁所以照你一下，咁咪幫你醫翻好佢，咁唔會令你死亡嘅，因為你唔搞佢，你隻腳就唔使要，你係截肢㗎啦。咁對比之下，我哋衡量個輕重，咁啊梗係去照一照啦。咁但係啦，如果你話你傷風咳流鼻水咁樣，你又走去照個 X 光，咁啊九唔搭八啦。因為傷風咳流鼻水你係唔會死嘅，咁但係你長照 X 光你係會死啊。咁冇理由你喂大佬便秘又照一照 X 光，肚屙又照一照 X 光，腸胃炎又照一照 X 光，咁照法咧，真係10條命都唔夠你照。咁所以呢個咧就絕對係錯嘅。到第三啦，保持室內空氣流通咧，咁呢個咧都係啱嘅。咁點解咧？上堂亦都有講過嘅，因為咧我哋好多嘅建築材料入邊咧，都會有一樣嘢叫 radon gas 氡氣。咁呢種咁嘅 radon 呢樣嘢咧，其實都係一啲放射性嘅東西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咧佢會不斷喺嗰啲建築材料嗰度咧係滲出嚟嘅，不斷係滲出嚟啦，喺你間房入邊咧就充斥住。咁如果我哋間房咧長期閂實晒，好似密室逃脫咁樣嘅，咁嘅話咧，你嘅不斷去呼吸呢啲嘅 radon gas 咧，其實你就係不斷 exposure 緊喺 ionizing radiation 嗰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確保到間房係空氣流通嘅，令到呢啲咁樣嘅 radon gas 能夠及時咧抽走，係抽離開呢間房，咁就變咗咧，你唔會長期都要接觸住呢一啲放射性嘅東西，咁我哋咧就會相對地嚟講咧係健康啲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嘅答案咧就係 D dot 係23 only 嘅。